好，各位晚安。今日嘅講座我哋會用廣東話嘅，咁喺開始之前呢，我會用英文去宣佈一下嘅。咁，Good morning, good afternoon, and good evening, everyone. Today the talk will be conducted in Cantonese. So if you want to use the translations, there's a button underneath one of the functions called interpretations. Then you can choose whether you want to listen in Mandarin or you want to listen in English. So if you have any technical problem, then you can find KFVG Jamie and she will assist you. Thank you. 好，咁歡迎今日大家嚟到參加今晚嘅講座《農業與生態共存之道》。咁呢一個講座咧，都係為咗慶祝本月明年踏入70週年，會有一系列嘅慶祝活動。而呢一個活動底下，我哋有一個叫做愛護土地為主題嘅講座。咁呢一個講座咧係第一場嘅講座。咁嚟緊我哋嘅70週年活動啦，會有一系列嘅講座裏邊咧，將會探討本園響過去70年嚟所有嘅工作嘅傳承啦，當中嘅演化，以至我哋點樣去面對當今嘅挑戰，實踐促進人與自然和諧並存嘅使命。咁今日嘅講座咧，我哋大約有300人報名啦，好多謝大家嘅參與同埋一齊關注生態同埋農業嘅主題。咁大部分嘅觀眾咧，今次係嚟自香港比較多，平時我哋係世界各地係會多啲嘅。我諗係因為我哋以本土為主嘅 topic 咧，咁所以都好開心。我哋今次會做咗一班唔同嘅人，咁除咗香港之外，都有內地、台灣、英國同埋新加坡等等嘅朋友都歡迎你嘅。咁喺開始之前都想介紹一下嘉道理地球項目。嘉道理地球項目係本園嘅其中一個主要嘅項目，係講關於轉化學習啦，重新去審視人同大自然嘅關係。咁而且都會融合咗本園嘅3大項目：自然保育、可持續生活同埋多元整體教育，去令到我哋可以有更強嘅韌性去面對氣候變化同埋當今世界面對嘅種種嘅挑戰。咁講完之後咧，我哋都翻嚟今日嘅主題啦。今日我哋好開心可以邀請到2位嘉道理本園好重要嘅部門嘅經理啦，葉子林先生啦，咁佢就係嚟自再生農業部嘅。咁子林咧，佢就係1996年就畢業於中文大學社會學系，曾經係擔任記者嘅。咁佢嘅家庭咧係做農業嘅。咁然後葉子林先生咧，佢都喺香港參與咗多過20年嘅有機農業嘅工作。咁依家佢喺本園主要管理嘅項目咧，包括果園啦、菜園啦、茶園啦，同埋蜂園，所以可以見到佢喺農業多方面都係有好豐富嘅經驗同埋興趣嘅。咁然後另一位咧就係葉建門先生，佢就係本園動物保育部嘉道理中國保育經理。咁佢就係生態學系出身，然後做過好多方面關於生態多樣性嘅研究啦，包括咗兩棲類、爬行類、哺乳類動物嘅分類、生態同埋保育嘅。咁佢嘅經驗咧就涵蓋中國同埋柬埔寨等等嘅地方，咁都發表過好多嘅學術文章，係關於生態動物嘅保育嘅。咁可以見到兩個似乎好不一樣嘅範疇，但係都係以愛護土地嘅心去做佢哋嘅工作。咁我哋今日子林先生就首先會有15分鐘嘅講座啦、演講啦，然後之後就會到建門，就會有15分鐘嘅分享。然後佢哋會有30分鐘嘅互相對談，最後我哋會有20分鐘嘅現場嘅參加者可以發問問題。如果你哋喺當中聽嘅時候已經有問題咧，可以歡迎你哋可以喺討論區嗰度打咗個問題，咁我哋會幫你去我會幫你哋去發問嘅，係啦。咁可以建議大家啦，如果可以嘅話咧，都可以打開個鏡頭啦，咁就令到我哋可以一齊有多啲嘅互動啦。咁然後我哋今次嘅講座都會錄影嘅，有啲參加者咧，佢報咗名，但係佢都未必可以參加到現場嘅講座，佢事後都會去睇翻個錄影啦。然後今日有講過，我哋今場嘅講座會有英文同埋普通話嘅即時翻譯，咁你可以去選擇你想要嘅語言頻道啦。如果你有任何嘅技術嘅問題咧，可以隨時去 chat box Jamie 佢會幫你嘅。好，咁事不宜遲啦，咁我哋不如依家就可以請農業部嘅子林可以開始分享啦。好，
大家好啊！我先開翻我個 PowerPoint 先。好，大家睇到冇問題哦。係啦，咁就係先介紹翻自己先啦。我係嘉道理農場嘅再生農業部嘅葉子林啦。咁就今次好高興可以喺個 KEP 嘅分享會同大家講幾句説話嘅。咁就KEP 其實嗰個全名就 Gathering Earth Program 啦。咁其實中間有個 Earth 字嘅。咁個 Earth 字一般嚟講咧，我哋就解就地球啦。咁其實如果你話喺另外一個解釋，其實都可以解做泥土嘅。咁因為我就本身負責農業嘅啦，咁耕田最緊要就係土壤，咁所以咧今次可以用農地呢個切入點嚟去分享呢個 KEP 嘅講座，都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啦。咁因為時間有限嘅，咁我盡快進入主題啦。咁就係首先咧就其實我會講一講關於香港一啲農業，尤其是農地面對嘅問題啦。咁同埋呢啲農地嘅議題同我哋嘅社會會有啲咩連結咧？咁首先會花少少時間就會講翻就係香港一啲嘅農業嘅歷史。咁你睇翻呢張 slide 嘅時都見到啦，其實最早期嘅香港農業咧，其實主要係種米嘅。咁你睇翻個文獻個記錄嘅話咧，其實喺宋朝開始嗰陣時，即係漢人南遷喺香港建鄉村嗰陣時咧，其實已經將呢個水稻文化就帶咗嚟香港噶啦。咁呢個以種植水稻為主體，係啦，以宗族為主體嘅個架構咧，其實運作咗都有成幾百年，甚至可能話接近1000年噶啦。咁佢去到幾時先至開始轉型咧？就係去到其實上個世紀嘅就60、70年代左右啦。咁嗰陣時個關鍵嘅年份可能就係1945年，即係戰後之後嗰陣時咧，有大概有30幾年嘅時間咧，就喺國內嗰陣時有一批嘅難民就嚟咗香港。佢哋可能因為係戰亂啦，亦都因為可能一啲政治嘅原因，就落咗嚟香港。其實佢哋有部分人咧就去咗啲農村嗰度咧就耕田嘅。咁但係咧，其實佢喺耕田嗰時就唔似以前咁去種一啲稻米嘅喎。咁其實佢好多時係種菜。咁而家我哋稱呼翻嗰陣時咧，就見一個係叫做新界菜嘅年代啦，係啦。咁你呢個咧，其實亦都同我哋嘉道理農場有少少關聯嘅，因為其實我哋嘉道理農場嗰陣時喺新界菜嘅年代嗰陣時咧，亦都係積極咁去做一啲嘅農業嘅援助嘅措施啦，例如派一啲果苗，即係生果嘅苗啦，或者雞苗啊、豬苗啊，又或者去到鄉村做一啲修橋補路嘅。咁呢個新界菜嘅年代咧，其實係明聽到咧，去到講緊係大概可能到80年代，去到80年代嘅話，部分人可能已經出咗世啦，係啦。咁就呢個年代嗰時有啲新嘅變化啦，就係因為國內嗰陣時個政治形勢開始穩定咗啦，咁就係有啲公港菜場就喺國內嗰度出現。咁其實喺香港嗰陣時個農業咧，面對一個好大嘅挑戰，就係點樣咧？因為香港個農場就嗰個生產嘅成本咧，就唔可以去到國內嗰啲咁個生產成本去到咁低嘅。咁就變咗喺個競爭嗰個情形之下咧，就喺香港其實喺80、90年代嗰陣時，可以話喺香港一個比較黑色嘅年代啦，係啦，即係冇乜人入行啦，咁亦都係話好多農地係荒廢咗，係比較可惜嘅時候嚟嘅。咁就即係平心而論，如果呢個情況維持多幾十年嘅話咧，其實香港嘅農業真係可能就會冇晒都唔出奇。其實喺社會上亦都唔係冇咁嘅例子咯。咁但係好得意嘅喎，去到大概千禧年前後啦，咁香港亦都出現咗幾個變化咧，令到香港嘅農業咧出現咗一個新嘅情況嘅。咁第一個就係有機蔬菜嘅出現啦。咁呢個咧，佢都可以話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嚟嘅，因為有機菜嘅市場咧喺香港咧就可以比一般其他嘅常規菜咧嘅售價有時可以高到3至4倍嘅。咁就令到雖然唔能夠足夠令到啲農夫發達啦，但係就變咗 earn a living，對佢哋生存個空間嚟講係大咗嘅。咁第二個嘅情況轉變咧，就係休閒農業嘅出現啦。咁就發覺哦，除咗農場可以做一個糧食生產之外咧，咁有一啲康樂或者係教育嘅活動係啦，咁亦都係可以出現嘅。咁例如綠田基金啊，甚至我哋嘉道理農場本身有一啲活動咧，都係走呢條路線嘅。咁就發覺就係話，哦，原來農場嘅話，其實除咗糧食生產，都可以有一啲有意義，但係亦都有收入嘅一啲工作可以進行嘅。咁至於第三個變化咧，就係啲出現啲人道啦。咁其實喺香港咧，喺千禧年前嗰陣時啦，有好多似類似東亞地區，譬如日本啊、韓國啊、台灣嗰啲地方嘅話，都出現咗叫半農半 X 或者係城市嘅人返鄉從農嘅一啲嘅現象，係啦。因為第一代種米，第二代種菜嘅年代咧，其實耕田都係一個繼承嘅行業，即係你阿爸耕田，咁你就耕田啦。咁但係而家嘅話咧，其實耕田就已經唔係一個繼承嘅職業嚟㗎啦。
咁好多時佢哋耕田嗰時，可能係因為對於一啲嘅個人嘅諗法啦，又或者想對大自然有一啲互動啦，係啦。咁其實唔係因為阿爸阿媽想叫佢耕田，亦都唔係話自己有之前有呢方面嘅經驗。咁喺咁嘅情形之下咧，其實佢參與個農業咧，同以前嘅農業就好唔同啦。咁所以種種原因之下咧，就令到香港嘅農業咧就好托賴嘅。去到千禧年前後嗰陣時就冇死到啦，係啦，就甚至轉型咗一個比較多樣化。雖然我哋規模係細咗，但係個形式咧更加變咗多樣化。睇翻呢張 slide 嘅話咧，喺左上角嗰陣時，你見到傳統嘅一啲果樹或者農田咧係依然存在嘅。咁但係咧新嘅農作物，例如話右上角睇一啲，例如紅菜頭啊、君達菜啊、車厘茄啊、秋葵嗰啲咧，其實反而係啲近二三十年咧先比較興嘅一啲西式蔬菜，甚至咧再前啲嘅，走得再前啲嘅啲生果，喺左下角你見到可能啲士多啤梨啊，甚至牛油果都有人種。再誇張啲嘅，甚至唔係種菜啦，喺右下角有啲人可能養菇，咁呢個咧係我朋友啊 Russell 咁，佢都有養菇，咁就變咗係話其實個農業朝向一個多元化嘅發展。咁除咗個作物多元化之外咧，亦都衍生咗啲唔同嘅農業嘅 program 或者係啲產銷嘅項目啦。咁有幾個可以簡單同大家講一講，就係右上角嗰陣時就係我哋嘉道農場自己做嘅啦，就係中環農墟，就係逢星期日。咁呢個值得一提嘅咧，就係其實香港去到我哋而家叫呢個第三代農業嘅話咧，其實就唔能夠用翻第二代嗰個合作社或者菜站嗰個產銷方法，因為嗰個 match 唔到啊，嗰個市場 match 唔到。咁就要自己衍生咗好多新嘅一啲嘅產銷嘅計劃咯。咁包括我哋中環農墟啦，途中間嗰時咧，見到有兩個蘿蔔喺度咁樣。咁其實呢個係一個比較特別啲嘅產銷計劃，就係以蘿蔔為銷售點。佢除咗有賣蘿蔔之外咧，其實佢亦都有做一啲蘿蔔嘅周邊產品，例如話做菜脯啊，或者係一啲蘿蔔糕咁樣啦。咁至於喺左下角嗰陣時咧，大家見到嘅相就係話見到一個有啲菠蘿同埋黃皮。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得意嘅有地區性嘅一個產銷計劃。咁就係大嶼山嘅梅窩，係啦。咁嗰度有啲計劃，咁有時個好老土嗰度做一個計劃。咁就係話將一啲本地嘅已經有一啲農地嘅產銷，例如啲黃皮菠蘿嗰啲咧，重新 package 啦，變成一啲嘅產銷計劃，亦都係會有一啲嘅小型嘅社區活動，例如農墟咁樣。咁最後就係話喺右邊嗰時咧，你會見到另一個咧，係另外一個我哋話一個以地區為本嘅一個農區嘅發展啦，就係荔枝窩。咁喺新界嘅東邊嘅，咁但係同梅窩有啲唔同。梅窩佢本身都一路都有人住嘅，但係荔枝窩咧，其實有曾經一段幾長嘅時間咧係變成廢村嘅，係啦，佢廢咗成20-30年咁樣。咁跟住喺十幾年前嗰陣時咧，就亦都有班有心人嘅話，就去喺嗰度做復村嘅工作啦。有啲係之前嘅原居民，就亦都係新外邊嚟嘅人。咁佢做一啲嘅耕種啊，或者一啲農業產銷或者半農半 X 嘅工作，包括做農墟咧，佢都有嘅。咁所以變咗嘅話，其實而家我哋嘅農業咧就變咗係走一個雖然唔係好大規模，係走一個多樣化比較多，可以話亦都話比較多姿多彩嘅模式啦。咁講翻我哋一啲難題啦，尤其是農地上面嘅一啲挑戰，咁就變咗個話題就係話呢張相就即係唔用文字啦，用相嚟講，呢張相你會見到咧，左邊咧其實仲有啲完整嘅農地嚟嘅，咁右邊咧其實就已經係一啲其他嘅建構物啦。咁正正就反映咗香港嘅農地其實最大嘅問題就係咩咧？就係俾一啲非農業嘅模式係佔用咗啲農地，而其實佢哋嘅運作咧好多時係會造成一啲不可逆轉嘅影響嘅。舉兩個例子啦，第一個例子呢個係大埔田。大埔田唔喺大埔噶，佢喺打鼓嶺坪輋嘅。咁你見到張相都知道，佢係一個好好啲菜田好靚啦。咁同埋佢個生態價值都相當之高嘅。一陣間見滿都可能會提一提。咁就變咗個話，其實佢一個咁好嘅農地，但係發覺就都係啲威脅嘅，就係其實而家個北部都會區嗰個計劃嘅話咧，其實你都將打算喺呢個位置附近咧，就一帶就做個大學城啦。係啦，雖然政府其實冇話到一定要話要剷晒啲農地咁收翻佢。但係其實嗰度咧，其實已經吹晒風啊！話啲好多時啲話都冇得耕噶啦，啲農地都冇噶啦咁樣。咁所以啲而且呢個客觀嘅，即係呢個威脅咧係一個客觀存在嘅。咁舉另一個例子啦，就係喺上水嘅上水個丙崗。咁你見到呢個其實係一個閒置農地啦。咁就係佢因為種種原因，就啲農夫唔係咁容易 access 去租到啦。咁但係佢農地嘅質素係好好嘅，比起好多其他農區咧，都係即係可以話數一數二。咁但係就係亦都面對啲威脅，就係話早2年嗰陣時咧，咁其實政府有一個公佈就話將丙崗呢塊地嘅話咧，佢放寬咗一啲嘅棕地作業嘅申請。咁見到呢啲新聞嘅話，都幾大打擊㗎。
因為其實啲棕地作業嘅話，正正就係好容易會造成一啲不可逆轉嘅破壞咯。咁尤其是政府嗰陣時，之前都再三提過，就係話佢哋唔會去容許或者縱容一啲先破壞後發展嘅一啲嘅做法啦。但係其實如果你話將一塊咁靚嘅農地變成一個棕地作業，咁其實係咪一個政策上嘅先破壞後發展咧？咁樣咁所以呢個都係比較令人擔心嘅。咁我哋見到嗰陣時就係話，我哋想保護一啲農地嗰陣時，會見到一啲問題困難就係咩咧？我哋需要啲數據，就係講一啲純粹講理論嘅話咧，其實唔足以去表達到個關注。咁但係香港咧，其實就冇乜農地研究嘅。當然喺建戶嗰邊都有做，但係嗰邊係從生態角度嚟講，係去做一個農地研究。從業界角度嚟講嘅話，其實就農地研究喺香港差唔多係絕無僅有嘅。咁就但係兩年前嗰陣時，我哋都即係覺得有咁嘅需要嗰陣時咧，都再生農業部嗰陣時都牽頭攬去做呢樣嘢。咁都受過一啲冷言冷語㗎，即係有啲人都話誒冇人做嘅，做唔到嘅，諸如此類咁樣。咁就變咗，好彩都冇聽佢講啦，就變咗係都得到可能上司嘅同意或者支持啦，咁就都有去做嘅。咁就變咗嘅話，亦都好高興嘅話，呢段時間嗰時咧，就發覺有啲知音人，其實原來支持保護農地咧，唔係淨得我哋講嘅。咁又有幾個團體先後都加入啦。最一開頭嘅，例如話喺中大嘅伍美琴教授啦，咁佢喺規劃界都好出名嘅，佢嘅即係可以話係全力支持呢一個農地研究嘅。咁亦都有三個環團咧，就先後都表示支持同埋加入呢一個農地研究，包括呢個世界自然基金會嘅香港分會啦、香港觀鳥會啦，同埋呢個長春社。咁最後咧就係話，亦都有一個就係做一個好多香港呢個本地研究嘅本土研究社都有加入。咁我哋六個組織加埋嘅話，就資源就冇乜㗎啦。不過我哋就都一班有心人嗰時咧，都做一啲就係話將一啲有啲人原本話覺得唔 work 嘅嘢，即係我哋發覺原來係 work 嘅喎，係啦。咁我哋做一啲北都嘅地方，選擇咗一啲農地嘅研究啦。點樣研究法咧？話將一啲地方點啊？我哋要將佢具體化，就係話我哋嘅農地係有幾多個農地面積喺度啦。而佢哋嘅農地面積嗰陣時咧，佢哋嘅分類係啲咩咧？佢哋究竟係好似右邊嗰啲相片，好似係啲活躍嘅耕地啊，定係好似係下邊張相片係一啲閒置嘅農地啊？又或者好不幸咁樣成為咗喺左邊一啲相片係已經被種地，即係俾啲棕地咧破壞咗啲農地咧？咁我哋做一啲現實嘅分析，網上嘅資料加上一啲現場嘅考察啦，咁做成一個報告。呢啲報告嘅話，我哋亦都前後就開咗兩次嘅大型嘅研討會。咁引發一啲社會討論啦，或者傳媒嘅關注咯。最緊要亦都係俾翻政府做一啲嘅參考嘅啲意見佢哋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話呢幅圖咧，其實想表示翻我哋對一啲農地嘅一啲嘅睇法啦，係啦。左邊幅圖咧，其實係嚟自呢個聯合國，佢關於一個城鄉共融嘅一個陳述嘅。咁就城鄉共融嘅話，好多人都會講啦，但係其實究竟係一個口號定係真正落實咧，就睇下你點做啦。咁有時其實已經好多好深入嘅研究咧，就係城鄉共融嘅話，其實唔係話純粹做一啲建設嘅，你一定要深入了解翻嗰個鄉村佢本身嗰個歷史啦、佢嘅生態啦、佢個社區啦，跟住喺個規劃嗰度咧，而做一個整合，而唔係話純粹剷咗舊嘅嘢，起啲新嘅嘢，咁就為之城鄉共融。咁唔係咁樣嘅，其實。咁至於左面幅圖嘅話咧，亦都係我哋做一個農地研究嗰時一個強調翻嗰個多元嘅農業價值啦。即係好多人都會講就係話啊，農地咁樣攞嚟耕田咁就賺得幾多錢啦咁樣。咁呢個係事實嚟嘅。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其實我哋社會係咪真係淨係錢係唯一嘅考慮咧？如果我哋重視或者認同嘅社會嘅多元價值嘅話，其實農地嗰個重要性就完全唔同計法㗎啦。佢有生態嘅價值啦，亦都係一個糧食生產啦，咁亦都係一個鄉郊景觀啦。咁同埋佢一個社區嘅連結，同埋一個教育，同埋一個康樂用途咧，都係喺充分反映到其實農地佢本身可以有好大嘅發展潛力，而唔係就喺錢嗰方面去考慮嘅。係啦，咁其實咧，就算喺政府嗰個北部都會區嗰個發展書咧，其實佢亦都提到佢首要嘅規劃原則咧，其實就係城鄉共融。咁所以都好希望就係話，你政府嘅話，其實佢自己都咁講啦。咁就希望呢個唔係一個口號，佢真係會落實去了解翻，其實聯合國點樣去分析城鄉共融係點樣做法嘅，亦都去盡量去考慮同埋尊重翻嗰個農地嗰個多元價值咯。咁呢啲亦都可以肯定就係話，其實唔係話純粹就係話我哋嘉道理農場或者幾個友好團體咁樣自己匿埋唔講嘅。咁就其實你去翻一啲比較宏觀啲嘅層面，嗱、呢個咧係一個我哋叫做 Globally Important Agricultural Heritage System。呢個其實係嚟自 FAO，即係世界農糧組織嘅資料嚟嘅，係一個國際性嘅資料。
咁大家見到 heritage 呢個字咧，好多時就會覺得啊，係咪一定同建築啊、歷史啊或者生態嗰啲有關？其實農業地景都係一個好重要嘅 heritage 嚟嘅，因為農業地景本身就係將一個水、泥土同埋光線呢幾個重要資源咧，重新做一個整合嘅。佢只要係做得好嘅話咧，其實佢喺生態同埋生產上面咧都可以有好大嘅價值。係啦，咁呢張相咧就係一個雲南一個heritage 嘅一個例子啦。其實睇翻喺香港咧，喺古時嗰陣時都有好多呢啲類似嘅農業地景喺度嘅。不過當然好可惜就係而家已經冇一大半啦。咁其實剩翻個可能剩翻個一兩成嘅話，其實我哋究竟係應該好好咁珍惜佢啊，定係由得佢話香港一個資本城市就嗰啲嘢，不如都消滅埋佢算數啦，起埋樓算數啦。其實我哋需要做個選擇咯。咁其實就唔係話就係聯合國或者 FAO 嗰啲嘅，就算係話去翻我哋內地啦，其實習近平主席咧都講過，就係話一啲關於農地保護嘅措施嘅。佢話農田就是農田，而且必須係良田。點解強調必須係良田咧？就因為有好多人就係話佢想改變土地用途嗰陣時咧，佢哋會有好多理由，即係或者藉口啦。就係，但係問題就係話，其實喺個永續農業裏邊咧，好強調而家優質嘅農地咧係不可取替嘅。呢個其實國際層面係祖國嘅農業政策都係強調呢一樣嘢嘅。再舉個例子就係話，好似有啲人就話香港就係話，喂，香港不如搞高科技啦，搞水耕咪算咯，啲農地攞嚟起樓啦。咁其實呢個係咪真係一個永續農業嘅睇法咧？咁最後提一提咧，就係話我哋農地嗰度其實就係嘅成立咧，好多時要1000幾百年去慢慢去累積嘅。咁但係我哋破壞咧，其實真係一個上晝一個下晝已經做到㗎。咁呢個話其實係我哋係需要一個好慎重嘅選擇嘅。係啦，咁我暫時先講到呢一度先啦，因為跟住到建滿講，講完之後我哋仲有一啲分享同交流嘅時間嘅，咁先時間交俾建滿。嗰陣係子林係啦，特別提出咗香港嘅農業發展啦，同埋響農業有唔同嘅價值。咁依家建滿咧，佢都會再 highlight 一下響農田上邊嘅生態價值嘅。咁依家有請建滿。好啊，先，大家睇唔睇到？未 full 睇 screen 嘅，係啦，依家 OK，而家睇唔睇到啊？依家睇到好清楚。好啊，係啊，好高興今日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下農田嘅生態啦。咁呢一個其實即係頭先子林都提到，其實農地係有一個好多元嘅價值喺入面嘅。咁我會覺得農田嘅生態價值亦都會係相對比較俾人去忽視到嘅一方面啦。因為其實農田佢本身即係除咗係提供糧食俾我哋之外啦，其實亦都有好多動物，即係都係好依賴農田呢一種生境嘅，係啦。咁係啦，頭先思文都講起，即係我本身就係做好多啲動物嘅研究啦，森林嘅或者啲瀕危物種嘅，即係好似最近喺香港嚟做水獺啦。咁無啦啦點解我哋去關注起農田？尤其係填料呢個生物多樣性咧，咁其實亦都係源由於早幾年嘅時候，特區政府發出呢一個北部都會區發展呢個策略啦。咁當時候當然發展啦，政府亦都其實有提出好多一啲去緩減呢個對環境影響嘅一啲保育措施嘅。但係我哋留意到呢，咁政府嘅保育措施呢，佢比較重點嘅都係集中喺嗰啲濕地啊，同埋啲魚塘嘅保育，或者一啲海岸線嘅，譬如話白泥嗰頭會想做啲海岸保護區啦。但係其實喺個北部都會區入面咧，我哋都見到其實都仲係有好多啲農地嘅，係啦。咁呢啲農地嘅保育咧，就喺個北部都會區嘅發展嘅策略入面咧，就比較少去着墨嘅。但係咧，即係呢個就係我哋比較關心同埋擔心㗎，因為其實有好多物種啊，有啲特定嘅雀鳥啊，或者兩棲爬蟲，佢哋係好依賴呢種農地嘅生境嘅，係啦，係啦，咁呢個就係農地嘅一個多元價值啦。除咗頭先子林就講咗好多佢嘅農業方面嘅價值，咁啊係啦，咁其實呢啲農地啊、農村佢哋嗰度都承載好多我哋一啲文化、客家嘅文化或者點樣嘅，係啦，咁我哋覺得呢個亦都係非常之值得到未來政府喺北都嘅發展入面去特別嘅去考慮翻去保育呢啲價值嘅。咁我呢一方面特別睇下生態價值啦。咁點解會特別去關注呢一個農田生態呢一樣嘢咧？其實放眼全球咧，
其實呢個農田嘅生物多樣性咧，佢嘅都係面臨一個好嚴重嘅威脅嘅。咁填鳥即係雀仔啦，其實雀仔佢嘅雀仔嘅調查相對係比較多人去做嘅，咁佢嘅記錄就會相對完整啲啦。咁啊成日會用嚟做呢一個我哋叫做生物多樣性嘅一個指標嘅類群啦。咁你會見到喺歐洲啊、北美啊、澳洲啊，佢哋做嘅一啲研究入面都發現，呢啲依賴農田生境嘅雀鳥，佢哋嘅數量都係不斷喺持續下降緊嘅。咁喺我哋中國啦，咁中國係擁有一個世界最大面積嘅呢個農田嘅一個國家嚟嘅，但係佢其實咧，佢嘅農田嘅生物多樣性一樣都係比較冇受到好大嘅重視嘅，咁相關嘅研究亦都比較少啦，係啊，但係因為成個中國都面積都好大嘛，咁佢嘅農田鳥類嘅生物多樣性咧，其實都好高嘅，係啦。咁亦都當中有好多國家級嘅重點保護動物啦，都係呢一啲農田鳥類嘅。咁翻我哋香港啦，咁其實早幾年嘅時候，香港觀鳥會啦都出過一個香港鳥類嘅一個報告嘅。咁入面都提到一啲喺香港入面分佈好窄，同埋分佈不斷咁樣分佈嘅範圍不斷咁樣縮細緊嘅嗰啲物種咧，絕大多數超過77%都係嗰啲利用開闊生境啊，即係嗰啲雀鳥嚟嘅。咁利用開闊生境咧，當中有好大一部分就係呢啲農田啦、農田生境啦。當然除咗農田生境，都有嗰啲濕地啊，佢都係一種開闊生境嘛。即係呢一類嘅雀鳥係相對比較受威脅嘅喺香港，係啦。咁最近啦，咁其實我哋同世界自然基金會啦、WWF Hong Kong 啦，咁同埋聯合我哋包括加道理在內嘅一啲本地嘅研究人員啊、一啲專家，啱啱喺今年年初嘅時候都發表咗一個報告，就係去評估香港本地嘅一啲物種佢哋面臨嘅生存嘅一個危機啦。咁我哋都發現超過60%嘅雀鳥啦，即係香港嘅本地雀鳥，佢哋係面臨住嗰啲高至中，即係中至高風險嗰啲雀鳥咧，都係嗰啲依賴農田生境嘅雀鳥，係啊，即係禾花雀啊，同埋其他一啲毛類嘅雀鳥啦。咁其實好容易理解嘅，因為我哋香港，我哋有好我哋嘅森林嗰啲鳥類啊，即係我哋郊野公園嗰啲森林嗰啲鳥類咧，其實已經有郊野公園呢一個好好嘅保護系統去保護住啦，而家都冇話去郊野公園嗰度，咁佢哋係生存得好好嘅。但係就係呢啲低海拔嘅農田啊、低海拔嘅生境呢啲雀鳥咧，因為面臨住呢個棲息地不斷咁樣被蠶食啦，同埋干擾啦，咁佢哋嘅生存咧係不斷咁樣受到好大嘅挑戰嘅，係啦。咁係啦，因為見到呢一個問題啦，咁我哋亦都想為個北部都會區入面嘅農田嘅雀鳥去做啲嘢，咁我哋就話啦，咁就去咗北都區計劃發展嘅嗰啲區域入面去做我哋呢個農田嘅生物多樣性調查啦，咁就揀咗喺呢9個地方啦，咁主要集中喺打鼓嶺嗰頭啦。頭先子林提到嘅一個地方，即係香港而家北都嗰度嘅農地，主要都係喺嗰頭啦，打鼓嶺嗰頭啦。咁翻到近羅湖嘅沙嶺啊，同埋係啦嗰邊都有嘅。然之後近新田嗰邊都有啲農地嘅，咁我哋都有涵蓋埋做呢啲調查嘅。咁我哋都做咗年幾啦，呢個調查。咁呢個照片就係大埔田嗰度啦。係啦，你會見到香港嘅農田咧，就因為不斷咁樣過去咁多年咧，個行業都係不斷咁樣萎縮緊嘅。你會見到其實我哋都好難見得到好完整、好大片嘅農地㗎啦。咁呢一片咧，呢個照片一個咧就喺大埔田嘅，其實都已經係好難得地，我哋做咗喺我哋嘅調查入面見到係相對係比較大片同埋完整嘅一啲農地啦，係啊。咁我係啦，咁我哋當時都做咗好多調查啦，去用相機、用個望遠鏡去記錄低佢哋啦。咁係啦，即使喺我哋1年嘅調查入面啦，咁雖然我哋嘅農田嘅面積好有限，咁我哋都記錄到超過
種雀鳥嘅物種啦。咁呢個數字其實不斷咁樣都喺度上升緊嘅，係啦。咁當中入面咧都有超過60幾種，都係呢啲我哋話具有特別保育價值嘅鳥類物種，係包括大家都可能知道嘅一個全球極度瀕危嘅黃胸鵐啦，係啊。咁係啦，咁除咗係啦，呢就係黃胸鵐啦，咁仲有另外一啲比較罕見啦，即係喺香港比較少見嘅一啲雀鳥，包括呢隻硫黃鵐啦，係啊。咁仲有一啲其他好多物種嘅，包括呢個紅隼啦。咁佢其實係屬於一種我哋叫做猛禽類嘅，係咁佢哋咧都喺個農田嗰度，佢哋係主要係食啲老鼠嘅，係啦，捉老鼠食嘅。咁其實佢哋都可以幫助到我哋去控制農田入面嘅鼠患嘅，係啦。咁都係一個好驚喜一個發現，就係右邊照片嗰個叫做灰燕鸫，即係一種好你睇個樣好 Q 好特別嘅一隻雀仔。咁呢隻雀仔喺香港係非常之少見嘅。咁我哋當時候影到呢一張相係呢隻雀仔喺香港咁多年嚟第3個記錄嘅啫。咁呢一隻雀仔咁啊點解特別之處咧？點解咁少咧？就係佢係一種好高度依賴農田嘅雀仔嚟嘅。咁佢就係啦，咁啊亦都係因為香港嘅農田好少啦，咁佢哋喺香港嘅記錄係非常之少嘅，係啦。咁除咗雀鳥啦，咁我哋亦都見到農田入面其實亦都生活在好多其他嘅動物啦，包括青蛙啊、蜻蜓啊、蝴蝶啊，同埋一啲爬蟲類嘅。咁亦都證明我哋香港呢啲農田其實亦都有好高嘅呢個生態價值喺入面啦。係啦，咁我哋做咗咁多調查啦，咁我哋都係想睇下，咁喺北都入面，即係我哋嗰啲農地，邊啲農地喺生態價值，即係喺生物多樣性方面係比較重要啲嘅。咁我哋就透過呢啲調查嘅結果去做一個評分啦。咁我哋就會發現喺沙嶺濕地，然之後咧同埋打鼓嶺嗰度嘅周田里屋，同埋大埔田山雞忽嗰度嘅一啲農地係相對比較高分嘅，即係佢哋嘅生物多樣性物種嘅數量啊，同埋瀕危物種嘅佔嘅比例啊，係相對比較高嘅。咁係我哋就會建議政府喺未來嘅發展入面會去優先去保護呢一啲高價值嘅農地啦，係啦。咁呢個地圖入面嘅7號就係頭先提到嘅沙嶺濕地啦，3號就係周田里屋啦，6號就係大埔田嗰度啦。係有機會我哋係出過一個報告嘅，有興趣嘅朋友之後可以上我哋嘉道理嘅網站去 download 啦。我呢度就唔詳細講啦。咁呢個照片就係沙嶺濕地啦，咁你會見到係啦。咁佢點解會生物多樣性高呢？咁你會其實咧佢就係佢嘅微生境好多樣啊。佢除咗有旱田啦，佢有濕田，又有啲魚塘。咁佢呢啲微生境好多樣嘅話，其實可以 support 即係支持到嘅物種嘅數量，亦都會多啲嘅，係啦。咁呢個就係周田里屋啦。咁再第3張相呢個照片就係大埔田啦，係啦。咁你真係從農田嘅種菜、種嗰啲嚟角度嚟講，我覺得大埔田係好靚嘅，係啦。咁啲菜亦都產量亦都好高啦，係啦。係啦，咁我係喺呢個調查嘅過程中啦，我哋亦都見到唔少係好可惜嘅，見到一啲會影響到我哋農地嘅影響到啲物種生存嘅一啲威脅啦，包括即係我哋亦都見到喺啲農地周邊嘅嗰啲棕地啦，咁不斷咁樣去擴張啦，係啊。咁呢個棕地嘅問題，咁我香港嘅朋友應該都好熟悉啦。咁就係不斷咁樣去蠶食緊我哋香港好少嘅一啲農地啦。咁係啦，除咗咁，因為呢個棕地嘅擴大啦，咁同埋亦都帶來咗好多嘅問題嘅，就係呢啲污染啦。咁好多時候落雨啊，或者係嗰啲排污啊，咁就會將呢啲污水咧，即係垃圾啊、污染物啊流入去我哋嗰啲河流嗰度啦。咁但係由下邊嗰張圖片咧，其實喺香港嚟㗎，仲有更加多好污糟嘅照片喺打鼓嶺嗰度，我哋都好驚訝，即係估唔到喺香港而家都仲有好多好污染嘅河流啦。咁
呢啲亦都係會對嗰啲動物嘅生存帶來好大嘅威脅啦。係啦，再有就係我哋喺一啲農地嗰度，亦都發現到有一啲呢啲毛網啊，即係咁點解要有呢啲毛網咧？咁我相信大家都好容易理解，就係啲農友為咗防止啲雀仔去食嗰啲菜嘛。咁可以理解農友點解去做嘅，咁係啦。但係呢啲毛網咧，其實咧首先佢係違法嘅，因為係啦，因為香港所有雀鳥咧都係受保護啦，係啦。咁其實啲毛網咧，佢唔單止你 set 咗啲網喺度，佢唔單止係話你會食菜，會食嗰啲作物嗰啲雀鳥會俾佢捉咗，其他咁啱經過飛過嗰啲，譬如話蝙蝠，佢都唔係食嗰啲菜嘅，但係佢只係喺度飛嚟飛去幫你去食害蟲、食蚊嘅喎，咁佢都有機會係俾呢啲網去捉到嘅。咁呢個都係一個見到有一個問題啦，係啦，之後可以我哋希望可以做一啲嘅地方啦，有啲改善嘅。係啦，咁都回應翻，好似頭先子能都講到啦，其實喺中國內地啦，內地政府其實對於農地嘅保育，其實佢哋都好關注嘅。咁其實內地政府甚至有一個叫做生態紅線添，即係農地嘅生態紅線，咁即係一定要保證成個國家有幾多面積嘅農田，即係唔可以開發嘅。咁當然佢好多時候佢呢一個係出於糧食安全方面嘅考慮啦，但係依個政策亦都會如果做得好嘅話，係啦，咁其實都會幫助到一啲好依賴呢啲農田生境嘅動物嚟嘅，係啦，我亦都希望我哋香港之後有一啲專門保護到農地嘅一啲政策啦，係啦。係啦，咁我嘅分享時間都差唔多，咁我就講到呢度先，唔該。好啊，唔該晒建煥。咁我哋嚟緊咧都想邀請子林同埋建煥有一個對談啦。咁我回應翻我哋今日嘅題目係農業同埋生態嘅共存之道。咁啊，攞到呢條題目咧，就似乎當中咧都有一啲特別嘅地方係可以討論下嘅。而見到今日嘅重點咧，都有講到好多動物啊。我想特別想請你兩位去講一講，向一個農業同埋生態嘅角度，你哋點樣去睇農田上面嘅動物嘅咧？即係見到好多雀仔可能都中意農田喎。咁其實農田有啲咩特色係吸引動物咧？而農田咁有吸引性嘅話，咁農民又點樣去睇咧？係啦，咁可能請建煥講先，好嘛？因為你啱啱講緊呢個農田嘅動物，可以直接承接。係啊，嗯好，我會覺得好重要㗎。其實農田對於，因為而家其實政府都成日都講生物多樣性保護啦，其實甚至係漁護署都會有一個專門嘅生物多樣性行動策略嘅計劃嘅。咁呢個喺好多地區動物國家都會有啦。咁其實係啦，咁香港呢度亦都有好多物種係專門依賴呢一個農田嘅生境啦。即係頭先我嘅分享都有提及到嘅。咁我會想講，即係如果我哋真係要講生物多樣性保護嘅話，係一定唔可以忽略呢一 part 嘅，係啦。咁我都會喺個考察嘅過程中，我都會見到嘅，即係頭先我講起話啲農友可能會落啲毛網咁樣去防止啲雀鳥去去食佢啲菜啦，或者係啦。咁我亦都聽到好多農友話啲野豬會落嚟去食晒佢啲蔬菜啊，或者點樣。咁係啦，咁我會覺得就係農田就都係一個創造咗一個生境俾我哋啲動物嘅，但係亦都無可避免地有呢一個所謂嘅人獸衝突啦。咁我覺得係要睇下我哋係點樣去做得更好，去幫助農友一齊去緩解一啲問題咯。咁令到兩者可以相對比較共存一下。只能我唔知你點睇啊？我相信你都一定都觀察過好多動物去食你嗰啲嘢係嘛？嗱，就如果你話係個農田嗰度個野生動物嘅侵害啦，我諗海陸空嘅角度啦，啲海嘅動物就唔會飛上嚟嘅。不過問題就都有河流噶嘛。咁河流嘅話，最明顯嘅例子例如福壽螺啦，咁啊福壽螺都係個破壞性比較大嘅。咁就當然咧有少少好尷尬嘅情況咧，其實喺我哋永續農業裏面咧，原本有一個生態上一個幾友善嘅方法係捉福壽螺嘅，即係揾啲鴨咧好中意食。
咁但係其實渡鴉係嘛？但係香呢個叫港而家就禁咗唔俾散養家禽，係啦。咁就反而其實就係有時就我哋有少少就係話喺國內有啲嘅生態友好嘅嘢，因為香港農業個聲音唔係咁大咧，就有時就係把聲唔夠人大啦咁樣，咁就變咗一啲生態友善嘅方法，有時未必咁容易做到。咁但係當然啦，其實唔用鴨咧，咁都仲有啲方法其實可以另外去防治福壽螺。咁但係問題就有時就政府可以做一啲嘅好好嘅啲建議或者指示，或者係用一啲比較友善啲嘅有機農藥嘅施用方法，咁就避免俾啲農夫去即係做一個比較無差別式嘅殲滅咁樣啦。咁如果陸地嘅話，天氣個就係話嗰個最多時係啲動物，例如野豬啦，或者牛啊之類之類嗰啲。咁呢個有啲困難嘅就係困難在喺邊度咧？就係其實就如果你要去有個好環保、好友善嘅方法去做嘅話咧，通常我哋就會講一個叫物理屏障，即係 physical barrier。咁因為 physical barrier 你擋住啲動物，但係又唔會傷害到佢啊嘛。咁但係起呢一啲嘅 barrier 咧，啲網咧，尤其是啲牛啊、野豬好鬼死大力噶嘛。咁其實要起啲堅固嘅圍欄咧，其實係唔係話唔得，但係成本比較重嘅。咁有時會覺得就係話，究竟有冇可能性就係話，即係而家覺得就話，叫個農夫自己起咯咁樣。但係即係坦白啲講，香港哇，如果你要佢全部承擔晒呢個生態嘅成本嘅話，其實對佢嚟講都幾吃力。尤其是喺香港嘅農場咧，呢啲租約其實可能係一兩年貨仔嘅啫。咁你一兩年嘅貨仔叫佢咁大嘅投資，其實好難㗎。咁其實就其實有冇可能嚟話政府做呢啲唔係話要去特登去幫啲農民啊，係舒緩一啲農區，係話減少一啲嘅衝突，咁就唔好避免將一啲全部上保護生態嘅成本咧，就轉嫁晒喺農民度咯。咁對於海陸空咁啊最後想即係天上面飛落嚟㗎啦。點見我舉咗好好例子就係啲霧網啊，其實就係其實就頭先講㗎啦，而家生態友善嘅方法都係用啲 physical barrier。其實就算我街對農場嘅種菜咧，都會用網嘅，但係就正啲冇網咧，就係全部違反晒一啲比較生態友善嘅一啲原則咯。舉個例子就係，其實如果你話真係啲真正係友善嘅網咧，係應該係唔會傷害到雀仔嘅。舉個例子就係，佢啲網眼唔可以太大，太大要 trap 住佢。其實有具體指引添啊，1 cm 左右啦，太大唔得嘅其實。咁另外咧就係唔可以冇顏色。頭先你見到冇網嗰啲，我天老花我自己都睇唔到嘅其實。咁呢啲即係咁，其實就好明顯好係一個 trap 嚟嘅。同埋就亦都規定咗一係啲網咧唔可以太過幼嘅，係啦。咁就啲冇網嘅話咧，好明顯就係一個唔係咁友善嘅一個保護方法啦。咁其實呢啲嘅話，其實政府亦都可以做一啲嘅教育啦、宣傳啦，甚至一啲規範。其實就係話。喺農田度係咪有一啲規範？可能話要 request 話啲農夫係即係嗰類型嘅網，其實呢啲係有客觀標準嘅，唔係大家鬥吹嘅，即係有客觀標準嘅。其實咁你要執行，其實唔係冇法可依嘅。咁但係問題就要需要一啲人出嚟執法咯。咁我覺得係話有啲就有啲係可以，即係有適當嘅地方可以做啲支援，甚至補貼。但係一啲需要嘅地方咧，亦都需要可能做啲規範，甚至懲罰。咁我覺得呢一度咧，其實政府無論係紅蘿蔔或者係揾啲棍去勾人，兩方面都可以做多啲嘅，其實係啊，我覺得你提嗰點都好好啊，就係政府去點樣去幫助咯，就好似你講呢一啲政府可能俾啲資助或者係俾啲指引嚟點樣，就好似令我諗起，即係我哋嗰啲魚塘啊，即係政府我哋香港嗰啲好都有啲魚塘管理計劃嘛，即係有啲 NGO 啊會同啲都係攞政府資助嘅，咁啊喺啲魚塘嗰度去點樣去做啲補償嘅機制。即係啲漁民可能降下啲水位啊，控制啲水位啊，等到啲雀鳥可以喺佢嗰個魚塘嗰度去食下啲嘢，可以過冬，咁樣就補償翻一啲金錢上或者點樣嘅嘢。咁其實同樣道理地㗎，咁佢我哋嘅農地，如果我哋嘅農友可以譬如話係啦，唔用無網，或者係就係用我政府提供嘅或者我俾你介紹你嘅嗰種符合規格嘅無網，咁樣你就可以有即係就可以有翻一定嘅補貼啊，或者係我哋點樣去資助你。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幫得到呢件事嘅，係咯。或者係有啲，應該喺我都見過嘅，即係可能因為呢個野豬去影響呢啲農作物，呢一啲都唔係淨係話香港先有，或者一輪好多地方都有嘅。我諗應該都
可以有好多可以參考嘅，即係更加對個動物傷害比較細嘅一啲措施啦。咁我覺得呢個最好其實係啦，即係只能講其實農友佢其實可以賺到嘅錢好少。咁如果係政府層面，因為可以去喺呢一方面去幫更加多，尤其係俾啲資助嘅話，其實係會幫到成件事咯。係啊。有一點可以補充咧，就係話點解成日話嗰個政策嗰度咧，由政府做嘅事會好啲咧？就係因為其實香港個農場咧，就真係豆腐樣咁細嘅啫，即係可能三嗯幾斗嘅啫。其實嗯你如果係做啲 physical barrier 做圍網嘅話，做圍欄嗰啲咧，你每個農場仲要佢啲地咧，有時大有時細嘅，有時租約唔同咧，會變嚟變去嘅。所以如果你嗯從一個好細嘅農場咧去做一啲permanent 嘅一啲 fencing 嘅話咧，其實唔係一個好有效率嘅做法嚟嘅。反而如果係政府從一個宏觀成個農區去睇，即係我唔係淨係睇一個農場，我係睇成幾公頃嘅農地，成個農區去嗯睇，嚟做一啲嘅宏觀性嘅一啲嘅保護措施咧，其實個效益係應該會比較顯著一啲咯。嗯，你講起呢一個嘅話，內地我哋之前做嘢嘅地方有個喺雲南嗰度，騰衝高黎貢山嗰度，嗰度都有好多啲動物啊，咁佢會破壞佢哋啲農作物，黑熊真係嗰隻亞嗯洲黑熊。佢哋咧冬天嘅時候咧，山上嘅食物比較少啊，咁佢哋就會喺山上落到去村邊，咁佢哋最中意咧嗰邊啲人種好多粟米，咁就會落山去食嗰啲粟米地啦，破壞晒啲，佢一嘢嚟係成晚成片粟米地係唔使要咁滯噶啦。咁我嗰時候傾咧，佢哋話佢哋當地政府咧係會出錢去買保險，有一種叫做野生動物肇事保險啊，即係真係買保險咁樣個，保險公司一定要承保嘅，咁就專門有呢一種保險買嘅，咁買啦。咁如果係有黑熊或者其他動物去佢嗰個野豬啦，即係多數都係野豬同埋黑熊。咁去嗰度破壞咗佢嗰片粟米地啦，或者點樣嘅話，咁佢哋就去係啦報警啦，報保險公司啦，咁保險公司再過嚟取證，再過嚟係啦睇翻，咁再按翻個受到破壞嘅面積啊，咁樣去賠翻一定嘅金錢啦。咁當然我都了解過，佢話唔會賠得足嘅，一定唔會賠得足嘅，但係賠到都超一半嘅。咁其實我覺得咁樣嘅話，對翻個農友嚟講，個損失未至於咁大啦，個心冇咁痛啦。咁佢對個野生動物嘅憎恨都會減少啲啦，即係唔會話咁唔係嘅話，其實你換個角度，如果係你種嘅地，你種嘅粟米地係咁俾啲野豬或者俾嗰隻黑熊或者邊隻動物嚟破壞，咁我都真係會諗下點樣去對付翻你㗎。咁咪有呢一個咯。咁係啦，咁呢一啲其實我會覺得都幾值得參考嘅咯。係啊。會唔會有一啲例子咧？因為見大家好有經驗，有冇啲例子係可以展示到一啲農場或者農地佢係有一個良好嘅生態嘅咧？就係啊，我可以講個例子啦。頭先就我同基本都提過，平時喺大埔田嗰度啦，其實就可以話另外一個例子就係荃灣嘅川龍，係啦。咁有啲人都清楚啦，荃灣川龍就西洋菜就好出名啦。咁就其實平心而論咧，而家川龍剩翻嘅農地又唔係太多嘅啫。咁但係咧，其實佢係一個好好嘅我哋叫一個就係個農業地景啊。係啦，因為其實佢嗰度有啲水田啦，一嚟水田佢就本身嗰個生態價值已經會高啲嘅啦，同埋佢嗰個咧係好符合個因地制宜嘅做法，係將啲溪流，而因為川龍嗰邊咧海拔比較高少少，啲水比較涼啲，可以種植到一個符合就嗰個當地嘅環境嘅西洋菜嗰個地方。因為香港嗰其他農田咧種西洋菜咧，通常過唔到夏天嘅，但係川龍就可以咯，川龍可以係啦。咁佢嗰陣時咧，佢嗰個西洋菜嗰個係個生產力好高啦，咁同埋亦都係。佢係嗰個水田咧，附近嗰個生態價值都係相當理想嘅。我覺得喺香港其中一個，除咗大埔田之外，係一個幾好嘅農業地景嘅一個例子咯。你講起係啊，川龍我冇去過，但係日頭經過過，係啊，嗰度濕地地，我日頭都好似都見到。我記得嗰時候經過一下，冇專門做調查，係啊，好似都見到幾多蛙喺嗰度跳下嘅。咁講起呢一個咧，我都會想講。
我哋嘅調查雖然係以雀鳥即係填鳥為主啦，咁我哋其實都有做一啲夜晚去睇青蛙嘛。咁我都其實都見到啊，你冇睇大埔田嗰度頭先講，即係填鳥幾多下嘅，但係咧我哋夜晚嘅去做調查嘅時候咧，大埔田嗰一個範圍嗰啲兩棲類啊蛙類係好少嘅，係少到我自己都好 surprise 嘅，因為佢即使喺啲水田嗰度都好少嘅。咁我雨季咯已經，然之後我就會覺得呢一個有可能係同嗰啲農友佢哋嘅耕作用嘅肥料啊，或者點樣可能有關嘅，啲水質可能都幾影響㗎。因為同期咧同時期，我哋喺嘅其他一啲地方，譬如話我哋落去錦田啊、蓮花地啊嗰度嗰啲農田咧，夜晚嘅嗰啲青蛙嗰啲數量咧係多到驚人嘅，好多嘅。咁咁係啦，面積大家都係咁大，咁人哋嗰度啲蛙嘅數量係好多嘅，即係我覺得有機會係佢嘅耕作嘅方式，亦都會令到嗰啲水啊或者點樣對啲青蛙啲影響。我覺得呢一個。如果我哋真係從生物多樣性嘅友好嘅角度啦，咁我覺得呢一方面都可以再睇下點樣去做好啲啦。咁尤其係如果係啦，咁頭先講你提過嗰個係個耕種模式嗰度啦，就係話可能喺個耕種，我唔知係咪指可能佢用嘅藥啊或者諸如此類，對一啲嗯，嘅兩棲類動物可能會影響會大啲。咁你呢係啊，個政策會好複雜嘅，因為蓮花地啊嗰邊咧，其實有啲地方可能比較近郊野公園，咁但係就係嗯大埔田平斜嗰邊咧就唔近郊野公園嘅，咁就唔嗯知會唔會有影響啦。咁但係就的而且確我哋帶咗個問題就係話，其實嗰個耕種模式其實係好影響佢個生態價值嘅。咁係啊，係正正就係呢樣嘢咧，其實喺坊間或者社會或者喺個農業政策嗰度咧，就好多時就唔係好能夠充分咁反映到嘅。即係第一樣嘢，其實水田嘅生態價值會高過旱田，呢個事實嚟㗎啦，係啦。嗯咁就其實喺外國咧會有啲其實例如叫做ecology payment service，即係 EPS，就係話佢如果係做一啲生態友好嘅一啲嘅農業操作模式咧，係可以有少少補貼嘅。係啦，係有嗯啲嘅補貼噶。咁但嗯係香港就好似就未去到咁前啦，就變咗係，嗯所以就缺乏一啲誘因去做一啲生態保育嘅嘢，就係話，即係如果喺外國嘅話，其實啲地方嘅話，你做水田可能係會有一定嘅補貼嘅，就係。咁嗯同埋就係話喺香港最多時就有啲人講就話啊有機或者常規採啦。咁但係又好得意喎。嗱，頭先田建門講個角度咧，就係可能同農藥有關啦，係啦。嗯如果咁樣嘅角度嚟講嘅話咧，咁的而且確好似有機會優勝啲啦。有機就起碼嗯就唔會用咁多藥啦，或者就算嗯有機農藥都冇咁坑先，係啦。咁但係咧又好得意喎，就係你睇翻，如果你話香港，你話係咪一定係有機嘅農田個生態係會好過常規咧？咁又唔一定嘅喎，因為點嗯解咧？因為好多有機農田咧係新起嘅農場嚟嘅，但係新起嘅農場嗯好多時咧佢係會特別多棚嘅。係啦，咁嗯我有少少覺得，得我唔係生態嘅專家啦，啲品物種嗰啲唔熟，但係我成日覺得就係話，最緊要點解話農田有一個嘅生境嘅價值，嗰個棲息嘅價值咧，就係農田裡面就係因為佢係可以 create 到一個水陸交接嗯嗰個位置啊，水田就係最明嗯顯嘅例子啦。嗯咁喺咁嘅情形之下咧，其實就有機又唔一定係贏晒嘅喎，係啊。嗯因為如果一啲其實大埔田有一個特別嘅例子就係、其實佢主要唔係有機嘅，佢唔係有機嘅就係、咁，所以佢用藥可能會比較近，用藥比較近。嗯但係佢嗰個水陸交接咧，其實比起好多嘅有機農田咧，其實仲更加好嘅，其實係。嗯所以其實嗯我哋研究一啲或者了解一啲佢嗰個農業 practice 同埋嗰個生態價值嗰個關係咧，其實要多角度啲去睇，係嗯啦。咁就但係有樣嘢我都覺得比較遺憾嘅就係喺個而家香港嘅農業政策嗰度咧，其實就好似唔係好反映到呢一個需求。即係頭先講嗰啲 ecology 個payment service 就係香港政策其實唔係好見到呢樣嘢。甚至有部分嘅人啦，咁或者部分嘅政策啦，反而成日覺得就係好似戶外農田，好似梗係有啲棚啊，梗係有啲溫室喺度咧，就懶係好似先進啲嘅，懶係好似勁啲嘅，即係好似喺個田度做嘢就好似好落後咁樣。其實呢啲係真係一啲好膚淺
嘅嗯嘅睇法嚟嘅。但係的而且確喺香港似乎呢啲咁嘅論點啊，即係咁嘅睇法，似乎有佢嘅市場咯。咁呢個係比較可惜嘅，其實係。咁如果你就講棚嘅話，咁從生態嘅角度啦，咁我都會一定覺得傳統嘅耕作嘅模式其實會更加得益於，即係啲生物多樣性啦，啲動物啦，其實係會更加得益於比相對比較傳統嘅耕作模式啦。咁你搭個棚喺度，咁啊一定動物係利用唔到㗎啦，你罩住晒，或者係你水耕咁樣，咁你啲蔬菜啊係韞喺個室內咁樣攞水循環住，咁啲魚又唔會喺入面游到，青蛙又唔會住得到，雀仔又唔會食得到，咁一定係呢啲現代農業相對嚟講係一定唔會有利於生物多樣性㗎啦。咁尤其係呢啲單一 monoculture，即係呢種好單一種植嘅模式。所以如果從生物多樣性保育嘅角度，我自己亦都會覺得係相對比較推崇啲傳統嘅方式啊，嘅耕作嘅模式啦。咁尤其係喺你嗰塊田，你嗰塊田嘅種植嘅上面，我亦都會頭先誒，如果有大家留意到嘅話，我哋做嗰個調查啦，我哋有講係排名第一啊，即係物種嘅數量同埋嘅各方面排第一係沙嶺濕地。如果有朋友去過沙嶺嗰度嘅話，你會見到嗰度其實佢嗰度佢唔係話全部種晒旱田或者種晒濕田定係點樣，佢係一個好多樣嘅，佢有幾個魚塘，又有幾塊濕田，又有旱田，又有一兩塊丟荒咗嘅廢田，咁佢就係一個好多樣一個，咁就我哋叫生態上叫生境異質性啊，即係佢有好多種唔同嘅 micro habitat。咁生物多樣性嘛，生物多樣性你要多，其實個生境多樣性亦都會吸引咗生物多樣性。所以沙嶺嗰度點解咁多，就係因為佢有水，有魚塘，又有啲水鳥喺度，有旱田，又有啲毛啊，或者黃胸毛啊，或者點樣啊，啲毛喺度濕水田，又有啲水田嘅雀鳥，係啦，荒廢農地，又有啲中意嗰啲地方嘅雀鳥，咁就會好多樣化啦。咁我會覺得從生物多樣性保護嘅角度嘅嗰種嘅話，係會好得益於啲物種嘅保護咯。然之後頭先阿斯文你提起到話有冇咩例子話去幫到呢個生物多樣性定係點樣嗰啲咧？我想睇一個喺我之前去做嘢嘅一個地方，柬埔寨嗰度咧，人哋有一個叫做巨鹮啊 （giant ibis），即係一種雀鳥啦，好大隻㗎，差唔多企直個身可能成米高嘅一種好大好靚嘅一種雀鳥，叫巨鹮 （giant ibis）。咁佢哋咧嗰種巨鹮咧，佢就生活喺啲水稻田嗰度嘅，佢係喺水稻田嗰度去捉嗰啲魚仔啊、青蛙仔啊咁樣食嘅。咁當地人咧，當地一啲環保機構啦，就係同啲農友一齊去合作啦，咁就係去維持呢一個傳統嘅一個水稻嘅耕作啦，唔用農藥啦，減少對個雀鳥嘅傷害。咁入面魚蝦蟹都多啲，巨鹮亦都多啲啦。咁佢哋就用一個方式去合作啦，咁生產出嚟嘅米咧，佢哋叫做巨鹮米啦，咁就佢哋就拎去賣，咁就會用一啲比較高嘅價錢嘅。當然佢哋亦都去 package 呢個故事講好好嘅，即係同市場去做宣傳嘅時候講佢哋呢一個米係點樣係對呢一個幫到呢個巨鹮啊，因為巨鹮係一種我頭先漏咗少少講，佢係一種全球極度瀕危嘅物種嘅，佢數量好少啦，即係亦都係因為咁樣，所以啲研究人員要去嗰度去做呢一樣嘢就係咁樣啦。咁係啦，咁佢哋個米即係用佢哋呢一個生態友好嘅方式去種植啊，成本高啊，各方面嗰啲嘢。咁當然佢哋賣嘅嘢就會高啲啦。咁當然佢哋個故事講得好，咁消費者願意去用更加高嘅價錢去幫助啲農友啦，亦都可以幫助到嗰隻巨鹮啦。咁係啊，咁我記得嗰時候佢哋嗰隻你上網其實有得查㗎，嗰隻巨鹮米咧仲攞咗世界最好大米嘅獎啊，定係諸如此類嘅。咁啲農友亦都可以攞得到一個比較
相對公平嘅價錢啦。咁佢甚至係當地嘅農友亦都可以開戰，因為呢隻巨鹮啦，呢種雀鳥係一種好朋友咧，好多好似我呢啲好中意睇雀仔嘅人咧，會專登飛去嗰度，咁啲農友就可以，亦都可以同步咁樣開展呢個我哋叫生態旅遊啊，即係專門帶呢啲喺外國過去睇呢隻雀鳥嘅，睇呢隻巨鹮嘅觀鳥朋友啦，咁亦都可以帶來一定嘅生態旅遊嘅收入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循環啦，係啦。咁我覺得呢啲亦都可以去參考啦，甚至係我覺得另一個例子係以前開會認識嘅有一個朋友，佢哋喺印度尼西亞、印尼嗰度做嘅一個叫做長臂猿咖啡，即係又係一啲生態友好嘅。咁佢哋 gibbon 啦、長臂猿啦，咁佢都係一種好依賴森林嘅一個物種嚟嘅，咁佢哋就喺嗰個林下去種一啲咖啡啦，咁一啲咁樣將長臂猿保護同埋嗰啲友好種植對森林友好種植嘅一啲咖啡嘅一啲耕作嘅農戶一齊去合作推呢一個長臂猿咖啡啦，咁好似都做得唔錯㗎，咁我覺得呢一啲。其實就係點樣去另一方面嘅可能性，就係生物多樣性保護，同埋我哋農田啊，或者係我哋嘅農業耕作嘅，可以點樣去共贏嘅一啲例子咯，一啲參考咯，係啊，頭先你提嗰陣時咧，啲巨環米同埋啲印尼嘅咖啡，其實我見到就台灣都見過一啲例子，就係佢哋又話嗯保護老鷹嘅咁樣，就係話啲紅豆咁樣種嗰陣時就有啲品牌咁樣。咁就喺香港嘅話，其實開始見到一啲雛形，就舉個例子，例如長春社有種米啦，觀嗯鳥亦都相關嘅農產品。咁同埋你話咖啡咧，我提過就係荔枝窩，荔枝窩嗰邊都有啲咖啡，佢都要用呢個農林間作嘅故事去包裝。係啦，咁其實喺香港都好似開始有，不過我有少覺得就係話香港個起步暫時都仲係比較慢嘅，因為頭先我講嗰啲例子嚟，長春社鳥會係環保團體嚟嘅，咁其實佢做保育嘅話就好明顯有一個好大嘅誘因啦。咁至於荔枝窩嗰邊咧，就有香港大學嗰邊嘅背景，其實我覺得如果再走前一步，如果係連啲小農都做到嘅話咧，咁個情況就好理想啦。咁同埋嗯我都提過個例子，就係話沙嶺嗰邊咧話好咗嗰陣時嘅。佢嗰個連個生境都係多樣性嘅，咩有旱田啊，有濕地啊，又嗯有啲幾個魚塘啊，又有啲荒嗯地，即係咩嘢都有啲。咁呢個咧，其實喺早2年嗰陣時，我哋做嗰個農地調查嗰陣時，我又諗起另一個地方有啲似，好似你咁講嘅，嗰度係牛潭尾咯，牛潭尾嗰嗯邊又係乜都有啲係咪？又係啲魚塘啊，有啲荒廢農地啊，有啲唔同嘅生境咧，跟住隔離有個樹林仔咁樣啊，係啦。咁但係就其實又調翻轉頭咁諗嘅話咧，又有啲比較惋惜嘅就係，因為牛潭尾都有啲發展計劃嘅話咧，其實嗯有一啲嘅農業生境嘅多元性係啦，甚至亦都唔係農業啦，有啲魚塘，有啲未必係農業嚟嘅。嗰個生境嘅多元性嗰陣時咧，就好似喺個發展規劃裡面咧，就係冇受到一個好大嘅重視咯。即係好似佢都話發展之後就話，佢可能都係話諗住拆咗之後再起過，跟住俾翻少少藍綠嘅元素落去咧，就好似就就完咗件事咁樣啦，咁就好似唔係一個好符合點我講嘅城鄉共融嗰樣嘢咯。即係坦白啲講，我唔知見會你做農地調查嗰時有冇呢個感覺。其實我做嗰陣時，我係有少少係覺得有啲好 sad 嘅，其實係好 sad 嘅，係 sad 到嗰陣時咧，你見到個 trend 啊，即係你有時你唔睇你都仲瞓覺會好瞓啲啊，你睇完之後仲瞓得唔安樂又係。即係嗰陣時見到新界西嗰陣時，一路落去就係一區區就係做，一路做我都係做過北都個位置啦。你嗯見新田已經係完全係淪陷晒嘅啦，即係所有農嗯地已經全部棕地化晒咁滯嘅啦，即係90%棕地化晒，跟住再蔓延去逢吉嗰邊，跟住再虛次咧就開始去到牛潭尾啦，就係、咁你會見到個 trend 係一路喺度，你睇住條線係好似見到個火燭咧，個山火見到個火喺度一路喺呢個 trend 行埋過嚟嘅啦。咁但係呢個唔係山火嚟嘅喎，係一個人為嘅趨勢嚟嘅喎。咁就嗯。算你見到嘅話，你講出嚟又好似，但係又好似冇乜人理你咁樣咧，有時都好慘嘅就。我唔知你做農地調查嗰時會唔會有呢個感受啊？有啊，有，我同你有，我對農地嘅 attachment 冇你咁大，只能但係我都會見到同你類似嘅一個趨勢，即係譬如話
係啦，好多啲農地咁樣，周邊嗰啲棕地咁樣不斷發展啦。咁我仲會見到一啲好有趣嘅現象，譬如話就係有啲都同好，因為我去調查，我都會同啲農友傾下偈啊，即係傾下佢哋種地啊，即係或者點樣點睇嗰度嗰啲嘢。咁有啲農友都講，譬如話佢哋好多農友種嗰啲地，佢地唔係佢哋嘅嘛，佢哋都係同啲業主去租。咁佢話而家啲業主其實都唔興同你租長約啊，都係一啲好短嘅約。佢等緊，因為而家政府你又抌出一個北都發展嘅隨時收地噶嘛，咁佢啊，梗係唔希望你會你喺度種太耐嘅嘢，咁到時候佢賣地或者點樣唔囉嗦啦嘛，咁我都係一年一年租，咁其實都好影響個農友耕作嘅一啲嘅意願啊、投入啊各方面嘅嘢都影響幾大嘅。同埋有啲我哋見到嗰啲丟荒廢嗰啲田，我哋問啲啊，點解嗰度唔種嘅？咁佢就話啊，個地主又唔想租啊嘛，咁佢又唔種，咁佢又唔想俾你租俾你啲人搞搞震，咁啊就喺度等住政府收地，等住政府幾時收地，佢反而唔想你種添。然之後又有啲地方我哋見到係誒沙嶺嗰頭，仲有一啲地方我哋見到係佢哋啲本身係農地嘅，咁我唔知道點解個農友啦，咁佢可能都收到風，政府咪開北都之後，佢收到風嗰度可能要有發展啊，定點樣嘅嘢，咁佢就即刻可能係圍住晒啲佢一片荒廢咗嘅地，然之後仲要剷平晒，攞啲泥土咁樣，即係堆填堆喺嗰啲地嗰度，咁我諗可能想去顯示翻嗰塊地係佢哋係點樣嘅，咁其實都本身嗰塊都係一個好好靚嘅農地嚟嘅，雖然佢冇種，但係佢俾佢攞出邊攞啲石屎翻嚟咁樣，就咁樣啲泥土石渣咁樣就堆喺嗰度，咁其實你之後想種翻嘢都好鬼麻煩噶啦，都會見到係非常之可惜咯，係啊，點講咧？其實你提嗰個問題咧，就係嗰陣時就係話，其實香港有冇一啲嘅農地嘅政策咧，係去防止佢受破壞啦，又或者鼓勵佢農地農用。其實就嗯個法規唔係冇嘅，但係就的而且確好似做得唔係好到位。喺鼓勵農地農用嗰陣時咧，其實就政府就係話，就喺今年初嗰陣時都做一個農業優先區 （agricultural and priority area） 嘅政策嘅諮詢啦。咁其實如果佢真係話可以將一啲重要嘅農地變成一啲我哋簡稱叫 APA 啦，農業優先區，咁就係做一啲適當嘅配套同埋鼓勵嘅話咧，就農地農用嘅話，其實係都可以有樂觀嘅一面嘅。不過就嗯的而且確就政府其實你見到佢就但係而家都未見到個時間表，就係之前嗰陣時個農業優先區亦都有好多好靚嘅農地，即係包括頭先講嘅大埔田啦，其實佢都冇包括嗯在內，川農佢都冇包括在內，係啦。嗯咁就變咗，其實係好似都有一定限制啦。咁所以就，但係點都好啦。其實如果農業先驅政策如果做得好嘅話咧，其實應該可以大大去改善到頭先你講嗰個問題嘅。咁頭先係倒泥頭嗰度咧，其實就有樣嘢想講翻嘅就係話，唉，就係其實香港就係話你話係咪完全冇一啲政策係保護係農地免受倒泥頭嘅話咧，其實又唔係完全冇嘅。但係我直接啲講咧，其實我覺得個政策有少少好似唔係好邏輯嘅。其實就有個指引咧，就係話，如果你抌平抌超過1.2米嘅話咧，就堆填物嘅咧，就為之唔合法啦。咁佢咁講嘅話，咁你嘅潛台詞係咪即係話你唔高過1.2米就合法咧？倒個石屎落去都合法咧？咁其實你係咪咁嘅潛台詞咧？係咁呢個唔 make sense 噶嘛？咁其實如果從即係個耕田噶嘛，你從一個農業角度，其實根本上有一個更加好嘅 indicator 就係咩咧？就係表土。頭先我都提過丙江嘅表土好好啊，成30-40 cm，因為表土係一個好容易睇到顏色啊嗰啲完全唔同嘅，係好容易係一個好客觀睇到嘅嘢嚟嘅。其實如果你話想保護農地，其實唔使講埋啲咩1.2米嘅堆積物嗰啲嘢啦，你只係話哦，其實要嗰個表土係不受干擾嘅。其實呢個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保護嘅政策，但係就有時唔知點解政府用一啲咁奇怪話1.2米咁樣就即係某程度上有一啲其實好唔合理嘅嘢做咗，其實政府都好似容許佢咁做喎咁樣，咁就有啲奇怪。同埋就係有時就係話，就算政府真係告完佢之後咧，
有時佢都冇 care 翻嗰啲堆積物㗎，佢只不過上面種下草咧，跟住出完之後生咗啲草，你唔係好覺咧，佢又收貨㗎啦。咁其實佢都已經破壞咗，其實係即係咪有啲草喺上面又當冇破壞到咧咁樣？咁所以就的而且確喺保護農地嗰度，其實應該有啲空間可以做得好啲㗎啦。哦，好啊，多謝兩位啦。即係我諗今日嘅題目都可以帶咗好多好廣泛嘅議題，係關於農業同埋生態啦。咁都見到可能耕作方式唔同嘅耕作方式啦，或者唔同嘅農業嘅土地運用都可以幫到生態啦，或者係有唔同嘅補貼啊，或者係消費者都可以幫助到嘅。咁好多謝你哋嘅分享同埋好深入。咁都知道現場嘅參加者咧，其實都已經有一啲問題㗎啦。咁如果其他參加者都有問題咧，咁都可以歡迎你呢個時候可以打去 chat box 啦。咁我哋都可以盡量希望可以邀請到兩位去解答嘅。有一條問題咧係關於我哋加到你嘅工作嘅。咁我哋做咗一啲農地生態調查之後咧，咁我哋加到你多數係會有啲咩嘅嘢可以繼續做嘅咧後續？就我哋做過兩個農地新調查嘅，一個就叫滿做，咁叫滿你講先啦，好唔好？哦，咁我哋呢一邊嗰啲，我哋個調查其實我哋都首先同大家即係呢個發表咗啦。咁其實我哋個報告我哋都係一個已經發表咗出嚟，發表咗出嚟點解重要呢？咁佢發表咗出嚟就係一啲可以被去引用嘅一啲數據。咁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誒我哋加道理都有另一個program 叫做生態評估嗰個團隊啦。咁佢哋就會因應着政府有時候有一啲開發啊，或者有啲地區有啲發展嘅計劃，咁佢哋就會去提一啲建議，點樣去緩解你個發展入面對一啲生態嘅影響啦。咁會提出一啲加道理嘅意見啊。咁呢啲時候我哋當時有農地個報告入面嗰啲資料就好有幫助啦。咁我哋嗰個部門嘅同事佢哋會去隨時去睇住啦。咁佢係全香港都睇嘅，邊度可能會開發，可能嗰度會開發到一啲農地或者一啲保育地區嘅。咁我哋嘅同事就會攞住我哋呢啲農地嘅調查報告，我相信都會參考埋指南嗰個報告嘅。咁就會將呢一啲數據真係有數據性嘅嘢可以去提出我哋嘅去支持我哋嘅一啲建議啊咁樣啦。係啦。咁我當然我哋個報告當時又亦都俾咗好多相關嘅政府部門啊。因為我報告入面其實都有好多我哋關於喺農地生物多樣性保護方面嘅一啲建議嘅。咁其實嗰啲都一樣都係分享咗俾好多相關嘅政府部門啦，希望佢哋可以去參考啦。係啦。當然我哋亦都會有想去令到喺除咗政策嗰啲我哋做緊嘅一啲嘢之外啦，咁其實我哋都會想更加多公眾啊，或者係啲學界會更加去認識到農地生物多樣性呢一方面。所以我哋都做唔少嘅嗰啲宣傳 outreach 嘅嘢嘅。咁我哋過去呢幾年，我哋亦都係因為做咗農地調查之後，我哋加到你每年嘅2、3月份會搞一個叫做鄉郊生活節 Eco Festival 嘅一個活動啦。咁就亦都係去推廣呢個鄉郊生物多樣性保護嘅一個活動啦。咁農地嘅保育亦都係我哋嗰個活動嘅一個主題嚟嘅。咁所以呢個係啦，咁都會做好多呢啲 outreach 方面嘅去推廣啦，令到公眾更加支持啦。即係除咗農友一定自己好支持啊，但唔係所有普通普羅大眾公眾會知道哦，原嚟農田都有好多好多元嘅價值個。呢個亦都係我哋去想去做噶啦。咁令到更加多嘅香港嘅公眾會更加 support 香港嘅農地呢一樣嘢啦。係啦。咁呢個嗯我哋都有做嘅啦。係啦。子林嗯嗰度係咯，可以都講多啲。我哋做個農地調查嗰度咧，主要係提供一啲即係啲實際啲嘅數據，係啦，例如個農地嗰個分佈啊，佢個面積啊，佢個分類係點。咁就變咗做嗰陣時咧，就有幾個用途嘅。第一個用途就係話，我哋自己都主動開一啲嘅研討會咧，就係邀請一啲嘉賓做分享啊，咁就帶起一啲社會討論。咁其實之前我哋搞過2次研討會咧，都有超過200人參加嘅。咁而前後嗰陣時咧，亦都會有一啲嘅
傳媒去做一啲嘅嘢，其實都帶開一啲嘅社會嘅議題啦。咁同埋就係之前提過農業優先區個諮詢啊嘛。咁其實我哋呢個報告咧，亦都係一個農業優先區，我哋俾一啲我哋嘉道農場俾一啲嘅。俾一啲advice，俾一啲建議俾政府嗰陣時咧，呢個係好大嘅一個依據，係啦，即係我哋嗰啲唔係純粹就係提出一個理論嘅框架，我哋係有實質嘅數據、實質嘅經驗、實質嘅資料去 support 我哋嘅主張嘅，係啦。咁呢個係亦都係話我哋同政府係一啲表達過一啲意見啦。咁同埋就係話咧，其實就亦都係話頭先講過話喺香港嘅話咧，其實農地嘅調查。即係我大膽啲講句嘅話咧，除咗我哋同即係我哋呢邊同劍門嗰邊嘅話咧，即係出邊真係冇乜人做嘅，真係出邊真係冇乜人做嘅。咁就見到嘅話咧，其實好多嘅就係話關注一啲發展嘅議題，包括其他友好嘅環團都係啊，唔係淨係我哋嘉道理，好多個環團，佢哋關注一啲農地嘅議題嗰陣時咧，其實佢哋都會 call 翻我哋個農地報告。係啦，農地報告有啲關於寫香港農業嘅書咧，亦都係有 call 我哋嘅報告嘅。即係我舉個最簡單嘅例子，前嗰排沙嶺嗰邊係咪即係有塊農地俾人填咗啊？佢正嗰陣時咧，其實跟住咧佢哋就唔怕點埋名啦，長青社都有提出呢件事。咁佢即刻就 call 翻劍門嗰個報告啦，即係劍門嘅建設嘅報告咧，因為嗰陣時你哋有做過沙嶺嗰邊嗰頭噶嘛。咁就所以其實咧，我哋提供一啲數據嗰陣時咧，就係唔係一個 one off 嘅。其實日後啲發展嘅議題嗰陣時咧，其實都見到跟住一路有啲唔同嘅機構，唔係淨係我哋自己用㗎，其他機構都會引用到我哋嘅研究嘅資料嚟做一啲嘅建議，又或者係話引起一啲社會討論。咁所以呢個其中一個係一個好主要我哋做呢樣嘢嘅想達到嘅一個目標咯，其實係。明白，係。今日我同阿子林早上嘅時候，同子林見到面碰開頭，我哋先傾緊睇下幾時有機會又可以睇下喺咩場合做一啲展覽，即係講展覽香港嘅農地嘅一啲display，即係農地嘅多元嘅價值嘅 display，即係因為我哋都仲喺度傾緊，即係有機會又可以做下一啲咁樣嘅嘢。KEP 可以諗下， 70周年可以又諗下啦，係啦，係啊，我諗係咯，報告最重要都係一啲人哋難以看見嘅嘢，然後你哋真係用好多時間去整合，然後將佢呈現俾人嘅眼前啦，同埋即係討論都要有理據，咁所以你哋嘅理據又可以好幫助到。咁好啊，我仲有下一條問題，我哋講啲比較實踐啲嘅嘢啊。關注緊氣候變化啦。咁啱啱都劍門同埋子林都有講過，會比較喜歡傳統農業嘅。咁覺得傳統農業其實嚟緊點樣可以應對到氣候變化？佢哋應該採取啲咩嘅措施提升佢哋嘅韌性呢？令到佢哋可以繼續喺呢個面對氣候變化危機底下，可以繼續實踐傳統農業。點講咧？我先講翻就係，其實用傳統呢個字眼咧，我有少少難搞嘅，因為頭先我一開頭提過嗰陣時咧，其實香港嘅農業咧分開兩個階段，再傳統啲其實係種米嘅。咁但係而家一般香港人嘅心目中咧，一種米個年代嗰啲人，可能係我哋爺爺嫲嫲嚟嘅啦，已經係。咁就好多人咧就覺得第二代嘅種菜咧已經係傳統嘅啦。咁所以咧就係邊個為之再傳統啲咧？其實種米種耐啲喎，種米種咗成千年喎，種菜其實種咗幾十年嘅啫喎。咁就我覺得就如果你問我嘅話，我就唔用傳統呢樣嘢，我反而就係話用一個就係話係鼓勵同自然界多啲接觸嘅。我成日強調就係水土同埋光線嘅交接嘅呢個交接，直接嘅交接係可以令到嗰個生產同埋生態都係一個正面嘅影響嘅，係啦，即係我唔好理佢傳唔傳統啦，係啦。咁但係就係而家就係話有啲可能 so call 一啲 high technology 嗰啲咧。其實我覺得我唔係反對高科技啊，但係就其實高科技唔係一定係要起個棚或者做環控溫室嗰啲嘢㗎。但係的而且確而家社會上面有一批人咧，就佢哋會有咁嘅諗法啦，覺得喺戶外將光土水直接交接咧，佢哋會視為一個落後嘅做法咯。咁我覺得呢樣嘢咧，其實我即係我哋好見會好，其實我哋相信都係我哋想去努力咁去澄清，就係話其實呢啲唔係一啲落後嘅方法嚟嘅，其實對環境反而係更加符合個可持續嘅農業，係啦，即係就我唔係話要玩到絕對起個棚都係罪惡，唔係咁嘅意思。其實我喺嘉道農場都有啲種植棚嘅，但係我哋個比例係好細嘅啫，即係我哋嘅農田應該8-9成都係一個戶外嘅農田嚟嘅。咁我覺得就係話，其實我哋係咪可以符合生態咁去 promote 呢一樣嘢？咁但係而家呢度咧，我會覺得就係有少少好難去推啊！
因為我哋講咗呢樣嘢之後咧，其實發覺就係冇乜回響啊，真係，甚至有時同記者講，記者都未必有興，未必好有興趣喺呢個議題度。咁呢個係我覺得係我覺得係我要喺工作上面一個比較困難嘅地方咯。嗯，見換係啊，言之，我都同意。其實你話傳統，可能個 term 其實都要執一執，因為何為傳統，又話何為現代啊？即係可能個我係咯，即係我生態友善啦，聽係啊，落去就係，係啦，係嗯啦，生態友好啊，生態友善啊，或者點樣嘅一啲方向嘅土壤有好多科學，即係你哋耕作模式，你唔會好傷害，冇傷害個土壤，你都好注重個土壤嘅健康。其實咁你個土壤健康入面嘅話，其實你都吸引到好多其他微生物，亦都跟住會有好多嘢嚟到咯。咁係啦，咁我覺得如果我哋嘅目標係個環境又好，係個生態又好嘅話，咁我覺得就去當你去採取唔同嘅耕作嘅模式嘅時候，去考慮呢一個即係從各方面去多啲去考慮咯，係。誒，其實喺嗯喺永續農業嗰度咧，或者喺 permaculture 咧，其實佢哋好多時會有一個 terms 嘅叫適切科技 appropriate technology。咁就其實呢樣咧，正正就係要迴避，即係要去回應翻一啲就係話麻木過科技嗰啲人咯。其實我哋唔係話反對科技，唔係反對科學，但係問題就係有啲人咧就會好形式化咁樣咧，就好似即係你唔搞水耕就落後咁樣咧。咁呢個嗯就真係一啲落後啲嘅話。其實我哋應該係話，從一個符合生境喺一個可持續嘅角度裏面，係乜嘢嘅科技係可以更加援助到我哋嘅發展咧？即係我舉個例子就係咖啡就係一個例子啦。你如果係有啲AI 或者係生態友善嘅方法去做一啲 selection，因為揀豆咧紅熟豆唔熟嘅豆咧，你用人手搞嘅時候係效率好慢嘅。但係如果有啲科技用 AI 咁樣做過濾，係可以提升，呢個係一個友善嘅方法嚟嘅。咁但係唔係話將棵咖啡樹擺落去溫室入邊種噶嘛？咁呢個就唔友嗯善啦。即係我會覺得就係點樣為之要一個要適切科技嘅角度去諗咧，其實件事就會可以比較去將佢去撥亂反正咯，都有少少係。嗯，好啊，多謝大家提供咗一個即係比較新嘅切入點啦，唔係講緊邊一樣特別好，邊樣唔好，而係最後其實生態友善，好簡單就係河水可以繼續流啦，有光嘅地方可以繼續有光啦，咁樣。然後我時間咧，即係十分之精彩，我哋時間唔係好多，但係我都想問多一條問題，似乎我哋今日嘅主題得到誒觀誒，眾聽唔到啊？嘅關注啦，所以佢哋都會問啊，其實農友咧，聽唔聽到？而家而家開始聽到，有冇好啲頭先唔係好聽到。？Hello，testing。好，咁我再問多次啦。我哋最後一條問題咧，就想睇下，因為今日我哋講緊農業同埋生態共存啦。咁有一條問題都想講話啊，有冇方法可以協助到農友佢哋喺耕種之餘，除咗係耕作，都可以實踐一啲措施，都可以保護到動物啦。例如啱啱有講嗰個霧網，其實原來個 size 都有分別，一啲好簡單已經可以做到嘅嘢，我哋有冇一啲 tips 可以俾到啲農友咧？係啦，可以保護到野生動物之餘，佢又可以有農作物收成嘅。係啦，我諗要我俾少少意見啦，就喺啲唔同嘅對口咧，其實有啲唔同嘅做法，即係有啲其實有啲比較新嘅農夫嘅話咧，其實就係就可以一啲嘅好嘅教育嘅切合點啦，即係我哋都唔怕賣下廣告咧。其實我哋自己家到農場都有一啲生態友善嘅耕種課程嘅，係啦，嗯咁就變咗嘅話咧，其實就如果新入行嗰啲咧，其實我覺得就係話。係，如果一開頭接觸嗰陣時都係一個比較支持環保嘅做法去做個永續農業嘅話，會比較好啲啦。咁當然啦，亦都有好多好有經驗嘅農夫，其實佢已經係可能都耕咗20-30年田嘅啦。咁嗰啲係點樣咧？咁嗰啲咧就其實就有啲比較依賴，就係話要政府嗰邊啦。因為我哋好難去 direct 同佢有一個接觸嘅，好難直接去叫佢做啲咩或者唔做咧。但係因為政府一啲農業政策咧，又或者係會啲好支援，咁呢一邊嘅話咧，就政府頭先我都提過嘅，其實係都係不外乎兩方面嘅啫，一係就胡蘿蔔，一係就攞支棍咁樣，係啦。但係就設計就係一刀切咁樣咯，即係話有啲位其實係可以透過啲誘因，例如話因為啲霧網唔好用，其實你可唔可以清晰啲舉明一啲即係用一啲嘅網係邊啲係，甚至嗰啲網其實可唔可以規範佢
唔俾人用咧，唔俾長用咧？咁但係調翻轉頭，你都要講清楚，農夫有啲咩 alternative，唔係就係逼佢又冇辦法啦，咁樣要我理得你死啦，即係唔係咁樣。咁甚至調翻轉頭，如果係話一個規範係一個棒打啦，但係亦都有胡蘿蔔就係話，如果係即係啲農場佢係用一啲真係買晒啲符合生態友善嘅網嘅防患嘅措施，咁政府可唔可以做少少補貼咧？係啦，咁你變咗，如果係一來一回嘅話咧，個效果就可能會比較好一啲咯。係啦，好多謝。建滿咧有冇一啲嗯。小補充？係啊，咁我覺得係咯。咁首先即係農友可以做乜？我覺得係啊，無網呢個睇下啦，可用就唔用啦。即係始終都係好容易真係網死啲雀仔啊。咁我頭先提到，我唔我冇種地嘅，我真係冇種實踐嘅，所以我唔未必有好多經驗可以分享得到。但係我即係從我嘅觀察嚟會見到，即係我會見到有啲地人哋嘅頭先我提到。人哋嘅蛙好多，真係好多，多到拆天嘅。但係有啲農地嗰度，佢好靚嘅喎，落緊雨喎，但係個地入面真係青蛙得個零星幾隻嘅喎。咁我相信一定係同用嘅肥料啊，定係藥啊，一定係有關嘅。咁係咪可以喺農友之間又可以互相學習啊、交流啊，睇下冇咩方法係可以係啦，咁又可以殺到啲蟲害得嚟，又唔會傷害到太多佢哋，可以減少雀仔嚟食得嚟，又唔會殺到嘅雀仔啦。同埋另一個其實都頭先只能講緊，我哋係一定係唔係反對高科技嘅，我哋亦都應該要擁抱高科技添嘅，只要佢係對於我哋嘅係目的係有用，對於我哋保護大自然有用，對於我哋嘅減少嘅農作物嘅傷害係有用。咁譬如話有啲地方人哋咪用啲 cam 啊，影住嗰個鏡頭咁樣喺嗰度，如果係 AI 識別到有野豬闖入咗佢農地啦，咁佢可能會即時通知到個人，或者係發出一啲聲音，即係野豬會嚇親佢，佢即刻會走嘅咁嘅嘢啦。或者係有啲設備係佢自動 detect 到，即係佢一觸發到嗰隻野豬一嚟啦，隻動物一嚟啦，觸發到嗰個機關，咁佢會發出一啲好高頻嘅聲音啊！啲野生動物佢哋好靈敏㗎嘛，好敏感㗎嘛，有啲好高頻嘅聲音，佢哋會聽到啊，佢會走嘅。咁即係類似呢啲咧，都係一啲科技產品嚟嘅。咁我好似都係啦，呢啲其實都可以去應用啦。咁我了解唔多，但係我覺得可能係啦，可能未來呢啲科技啊，其實都可以幫助得到咯，係啦。係，同埋我諗一個簡單，我哋1.5小時嘅講座未必可以提供到好多好實踐性嘅嘢啦，但係起碼就大家聽完之後都會見到，其實野生動物喺呢個農友裏邊，其實我哋個角度已經可以轉變啦。即係當見到雀仔啊，見到野生動物嘅時候，唔係諗佢嚟爭我農作物嘅，而係其實佢都係生態嘅其中一部分。咁我哋抱住呢個心態，我相信參加埋子林嘅課程，應該都可以有更有眉目噶啦。咁係啦，好多謝大家今日嘅參與啦，我都可以做少少嘅呼籲。如果大家對今日嘅題目或者相關題目有興趣咧，其實我哋嚟緊都仲有好多好豐富相關嘅講座嘅。咁麻煩 Jamie 係啦。咁我哋嚟緊10月、11月、12月繼續會有3個講座。今日子林都有提及過permaculture 樸門永續設計。咁佢哋喺10月29號咧就會有一個實體嘅講座嘅。咁我哋都會 send 翻報名嘅鏈接俾大家，咁大家知道就得啦。咁你哋有興趣嘅話，其實都可以去參與聽多啲啦。然後喺11月份咧，我哋加到你70週年嘅Loving the Land 呢個講座裏邊，有其中一個就係關於蘭花，大家都可以聽一聽啦。12月咧，我哋就邀請咗英國嘅一個植物園啦，同埋我哋嘅 Edie Wanda 去對談，去講下兩個植物園嘅一個喺呢個大時代嘅轉變，同埋點樣去應對當今嘅挑戰咁樣嘅，咁十分之豐富係啦。咁希望大家可以 keep in touch，咁我哋嚟緊喺每一個 talk 都可以繼續見面啦。喺完結之前睇下建滿同埋子林有冇少少一兩句句子特別想同觀眾講嘅，係啦。講真咧，其實我覺得喺香港做個農業推廣嘅話咧，即係最困難嘅地方都係其實就社會同埋個政府嘅關注其實唔係太明顯嘅啫。
咁就變咗，但係的而且確就係話但係又同時會見到呢幾十年嚟咧，就係、嗰個半農半 X，有啲嘢其實係我即係我可能年紀我都唔細啦，我都年紀大啦。咁其實我後生嗰時咧，我係完全估唔到咧，其實會有一紮人，即係因為我本身我阿爸阿媽係耕田嘅，咁我會容易啲理解到點解我會入農業呢一行。咁但係我見到原來而家後生咧，就係、其實有好多廿零歲、30歲嗰啲咧。其實佢哋係完全冇農業背景，亦都係唔似我咁樣就係啦。但係其實佢哋都會有一個好大嘅意向或者歸屬，係想接觸翻，用一個農業嘅角度去接觸翻大自然。咁呢樣嘢其實我覺得就係香港農業暫時未死得晒咧。其實佢哋就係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其實係。咁所以就係話點樣可以令到呢一班人其實可以有一定嘅最起碼嘅發揮空間咧，其實係希望日後可以有啲做到一啲嘢，其實係。點換咧？係啦，我咪係啦，咪務農嘅。不過我覺得係啊，頭先智亮都講咗，即係香港嘅農業有好多挑戰啦。咁我都好似望落前途，好似好迷茫咁樣。但係我覺得都希望我哋農友喺農餘即係農忙之外，放喺鋤頭嘅時候都可以細心欣賞下。係生活喺我哋農田入面嘅雀鳥啊、小動物啊，定係點樣？因為希望即係啦，睇下佢哋其實我自己因為我本人係中意睇雀啊、睇動物嘅，咁我自己亦都好 enjoy 去睇到呢啲動物嘅。咁我希望大家都可以喺農忙之時去欣賞下你哋農田入面嘅呢啲好可愛、好靚嘅一啲動物啦。咁希望可以等你哋嘅好忙碌嘅生活都可以有一啲開心嘅時刻啦，係啊。好，多謝兩位一個充滿希望嘅完結呼籲。係啦，咁我諗連結大自然有方方面啦。咁多謝大家今日提供咗兩個好重要嘅面向。咁都好多謝大家陪伴咗我哋一晚啦。咁我哋嚟緊有機會再見。係啦，各位晚安，Thank you，拜拜。